大家好，我係阿澤。今集咧同大家講嘅嘢咧就係關於呢一個雲浩影啊，咁就係疑似咧喺室內嘅地方食煙啊。嗱，咁事緣咧就喺連登嗰度咧，咁啊有一位嘅朋友仔咧就 po 咗張相，咁相入邊咧就見到雲浩影啦，咁啊喺一個疑似係應該酒吧嗰啲地方啦，就喺度食水煙咁樣就唔係見到親眼食嘅。咁就係見到佢嗰張枱有水煙咁樣啦，咁啊話佢食水煙，又話喺室內地方食煙啊嗰啲。咁首先咧，我自己咧就覺得冇乜特別啦，係嘛？咁你明星都係人，藝人都係人，即係你話如果佢吸毒嘅咁一件事係嘛？即係呢啲嘢真係唔啱嘅。咁但係你話食下煙、飲下酒、娛樂下好撚平常係嘛？咁你話政府立咗法咁樣，咁立法又另一回事啊。喺道德上面，我覺得冇咩問題咯。即係你話你哋政府立咗法嘅，你哋有槍，你哋覺得咧食煙咧室內就係唔啱嘅，要罰錢嘅咁樣，咁係你哋政府嘅事嚇。咁但係喺道德上面，我係冇意見噶嘛，係嘛？有咩問題啫？屌你老母喺個酒吧度水煙場食水煙，屌你老母以前都係咁食噶啦。不過你而家你哋有槍，你哋夠惡。你哋改咗個牌頭就話唔準食咁樣，咁係你哋嘅問題啫。我細個嗰陣時茶餐廳都係照食煙㗎啦，冇乜特別。所以其實咁咧鋪完張相之後，咁都係有一啲嘅批鬥啦喺連登。咁雲浩影就有啲回應啊，今日我應該係今日定琴日嚟啊，是但啦咁咧琴日啦當係。咁雲浩影咧就有個回應，就話咧從來都唔想俾啲 hater 任何嘅注意，咁但係今次不吐不快。雲浩影咧就否認食水煙，我覺得其實唔使否認啊！屌你老母有食咁啊點撚樣啫？咪最多罰錢，屌你老母咪罰咯，冇嘢㗎。咁不過佢話佢冇食咁人哋話冇食就冇食啦。就算有食咁啊點咧？係嘛？跟住咧佢就話咧只係支持朋友開嘅酒吧，OK。我覺得呢啲唔使交代咯。屌你明星去酒吧玩，食下煙飲下酒咁平常啫。即係你仙氣女神呢一個人設。好老實講，即係大家得啖笑㗎，咩仙氣女神啦，你個樣只係可能生得清秀啲咁我唔評論太多個樣啦，因為你問我佢係咪好撚靚咧，還好啦即係第一眼會覺得佢幾清麗脫俗嘅，但係望多兩眼就會其實有啲厭咗㗎啦，即係唔係我中意嗰啲樣咁樣，咁所以就我對佢冇乜感覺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我見到呢單嘢，我想講下咯，我覺得好無謂咯，即係有何必咁樣去批鬥人哋咧？係嘛？屌你明星都係人，藝人都係人，雲浩影都係人，邊有咁多仙女啊？食下煙飲下酒，好撚平常嘅，係嘛？咁跟住第三點就話台上面白酒我有飲，就話同時多謝好多心水清嘅朋友，我真係覺得雲浩影其實係唔需要回應呢啲嘢咯。屌你老母回應嚟都嘥氣㗎啦！你同嗰個 hater 講，有本事就揾控煙辦告我咯！屌你老母，罰幾錢啊？睇下先。任何人不得在指定禁煙區作出吸煙行為，違者定額罰款1500蚊。OK 如果去到2026年1月1號咧，就加咗錢啦因為而家政府對於室內場所食煙嗰樣嘢又加咗價，以前1500蚊。而家3000蚊 ，OK， 咁都係3000蚊啫，我當你俾3000蚊啦，屌你老母俾唔起咩？係嘛？食個水煙，屌你老母大驚小怪，幾千蚊俾唔撚起啊？係嘛？屌你老母犯咗法咪俾人拉咪罰咯，屌你老母冇嘢㗎，再加上你冇食添，係嘛？影嘅多撚餘啦！你問我呢個年代仲講咩女神啦，都戇撚鳩啊！你話佢當街當巷3P 嘅，咁啊有得討論下大家係嘛？咁撚激，而家唔係喎。而家係一個消遣嘅地方，飲酒食水煙可能違反咗一啲政府嘅法例啦。咁你咪 call 控煙辦咯，係嘛？控煙辦會處理㗎啦，係嘛？有監咪坐，有錢咪俾咯，都唔使坐監啊，罰錢啫，定額罰款。屌你老母，而家仲係千零蚊，屌你老母，你罰到咪罰咯，煞有介事咁樣，屌你老母做乜撚嘢啫？好撚討厭嘅咁樣，係嘛？即係你話嗰啲人喺巴士站食煙啊，做火車頭啊，你屌撚柒佢，我都覺得話係喎，真係騷擾到人喎。屌你老母，酒吧呢啲地方食煙係緊㗎啦，屌你老母有咩咁撚出奇啊？戇撚鳩啊！啲狗唔撚搭白，所以你問我覺得唔撚使回應，唔撚使嬲啊！
啊。咁見到呢單嘢，我不吐不快啦，就同大家講幾句啦。咁我唔會做好長噶啦。我覺得阿雲浩影你唔使太介意啦。咩不吐不快啊？屌你老母晒夠氣！呢啲人撚使傻閪撚使嚟，我同你講。你做明星做藝人，一定有人中意你，有人唔中意你嘅，係嘛？你面對呢啲唔中意嘅人啊，block 撚柒佢啊，傻閪唔使理啦，當睇唔到咯。屌你老母臭閪，你可以點啫？係嘛？就係咁啊！咁啊，今集講到嚟呢度冇咩特別啦。咁啊，雲浩影就我唔係好啱聽啲歌，係咯，樣係一般般咁，但係都加油啦嚇，就咁啦，冇咩特別。中意節目訂閱翻頻道，下次見各位，拜拜。